十大创业忠告。第十，模糊地正确好过准确地错误。Give it 5 years。第九，先揀行业后諗点做。第八，越多分析越冇出息。第七，唔係 work-life balance， 而係 work-life combiner。唔好为兴趣而创业，但係你必须要把你嘅生意变成你嘅兴趣。因为 work is your life。容許我 show off 一下，我有個法拉利，亦都有架麥拿倫，但兩架都唔係我買噶，係我哥玩厭咗先俾我。但我真係而家好 enjoy 個 weekend 或者晚上就係自己揸架車周圍睇鋪，一可以去到全香港每一個我自己從來唔會去嘅角落，二就係揸住個靚車又真係過癮好多。因此我一二三四五六日已經不知不覺現場錄咗超過1300條上鋪成交的影片放上網，肯定是香港另一個的歷史紀錄，真的要 work life combine 才能夠做到。你呢？人家送給你也好，自己買也好，有什麼可以令到你更加 enjoy 工作呢？但如果你覺得生活享受要放低工作的話，可能你就要重新思考 What is your life 了。第六，